各位親愛嘅朋友，我而家企喺多倫多呢個叫做 Markham 其中一間嘅禮拜堂，叫做活正浸信會。我今次要介紹我一個老友，其實以前喺越南，我哋同一個禮拜堂，咁同一個年紀一齊去長大，然後我哋信咗耶穌，然後我哋用乜將一生奉獻做咗牧師。咁今日呢，佢又從越南去咗台灣，然後嚟香港，跟住嚟咗加拿大。今日佢仍然喺度服侍，喺呢間教會做主任牧師。咁我好想你聽下佢嘅見證。75歲人應該係退休啦，但佢仍然咧係去負責一間有超過600人嘅教會，去照顧佢哋身心靈嘅需要，繼續傳揚福音。你聽下佢嘅見證。各位親愛朋友，我係吳旭倫牧師，咁而家咧喺加拿大嘅多倫多擔任一個主任牧師，咁我教會嘅名咧就叫做活正浸信會。咁我本身咧就係越南嘅出生，喺越南裏面咧就一路嘅信主啦，我信咗耶穌，咁信咗耶穌之後咧，咁我就神呼召我入去神學院進修完之後咧就成為教會一個傳道人啦。咁大家都知道喺越南咧，我哋就有淪陷啦，係咪啊？當我淪陷嘅時候咧，我哋個個都好想嘛離開越南嘅嗰時候。咁當我哋諗下嗰時候唯一嘅可以離開越南嘅係乜嘢咧？係冇飛機喎，冇大使館，冇乜嘢。咁只有咩咧？一條路就係偷渡。嗰陣好多人去偷渡噶嘛。但係咧，咁我哋都想偷渡。咁就當時咧，我爸爸就揾一個人嚟到介紹去做偷渡。但係咧，當我哋預備去嘅時候咧，好奇怪，神就感動我爸爸，就話：我哋雖然俾咗錢，你唔可以去，因為咧，我哋喺祈禱當中覺得呢個唔平安啊，咁所以咧就留低啦。咁當我留低，咁點樣去離開到越南咧？嗰時候就好奇妙嘅就係喺台灣咧，我有一個嘅舅父，咁佢就申請我哋咧就去台灣，但係好奇怪喎。即係越南淪陷咗，點樣申請咧？咁點知台灣咧又批晒我哋全家人9個人咧個字。嗱，有咗呢個咧，咁但係你點去出境咧？冇飛機啊，冇人去接待你啊，點咧？咁好奇妙嘅就係話，我哋睇到神為我哋預備啦。呢位神阻止我哋去偷渡，佢有佢個方法，佢就用咗好奇妙嘅，就係話藉着呢一個紅十字會嘅一個嘅做中間人。咁就干涉咗咁當時咧，我哋就去到政府嗰度申請出境啦。咁嗰時候冇飛機冇成，你申請出境冇用噶。咁當時咧，每一張嘅出境證咧，如果喺越南當時，如果你住過喺越南，你知道一張出境證你要差唔多10兩黃金。咁我哋9個人咧要90兩，但係後來我哋經過祈禱，又話如果神係信實嘅，我哋就唔應該係花呢啲咁樣嘅黑錢，所以我哋就祈禱之後就冇用到任何1兩金，咁就去申請。但好奇怪喎，咁喺呢個9張嘅出境證咧都出晒嚟喎，冇人相信嘅。你咩叫冇人相信咧？有好多就共產黨嘅人咧係唔會俾你全家出去嘅，一定咧係要咩啊？留翻一半嘅人喺越南，然後一半嘅可以出去。咁但係好奇怪，我哋9個人咧就可以全部嘅出晒。咁跟住咧就係話，咁有啦，你有出境證有入境證，冇飛機點咧？咁紅十字會就派咗一架嘅飛機嚟到去越南接載我哋第一批呢一啲人，可以咧透過佢哋嘅幫助就去到台灣啦。好啦，咁我要台灣咧又好奇妙喎，神又預備咗我要去香港牧會，咁就去到台灣半年咧，就應該喺香港唔會俾你入境嘅。但係咧神又好奇妙喎，神又喺當中又為我預備啦。咁當我半年後咧，咁就香港教會就聘請我，咁我就申請，咁就當我去到香港機場咧，就發到嗰啲移民官咧，個個都好莫名其妙。你喺台灣得半年，你未係正式台灣嘅居民，但係點樣可以嚟到申請到去香港？我哋見到原來唔係我哋叻嘅，而係神喺當中咧嚟到去預備咗我哋。咁因此咧，
又睇到，當我去到嗰個入境嘅時候，嗰啲嘅官員覺得呢個人好特別嘅，咁所以咧我能夠去到香港，喺香港嚟到去牧會帶領教會。但係神咧又唔單止帶領我去香港喎，又俾我機會咧嚟到去加拿大。咁喺加拿大裏面咧，又喺一個教會，今日呢個活證浸信會，另外一個神係信實係供應我哋嘅。嗱，喺呢間教會咧，我哋發到就係話，當我哋買呢個地就當時咧就係每一畝地就32萬，我有2畝地就64萬。但係好奇怪，我哋揾到原來一個入邊咧成為咗一個可以非牟利嘅機構，可以成為咗32萬，我哋可以買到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見到神喺當中去保守一切，唔係人所能夠去做嘅。咁藉着呢一個教會，我哋開始嘅教會嘅時候，大約係75位嘅弟兄姊妹。但係咧，到今日神祝福呢間教會，呢間教會起成之後咧，到今日我哋已經去到600幾人。咁600幾人係咩咧？因為佢哋呢一啲都係咩啊？喺呢度信主信咗耶穌，佢哋嘅生命改變咗。所以今日我雖然已經喺教會裏面20幾年，係退休嘅年齡，但係咧我繼續覺得神要俾我去帶領人哋去認識耶穌，信靠耶穌，知道耶穌係信實嘅。唔單止由越南啦，又去到台灣啦，又嚟到加拿大，發覺到神一路嘅與我同在，一生裏面咧有神係做我嘅後盾，神做我嘅榜樣，讓我哋咧一生裏面咧跟隨佢咯。呢個我希望，如果你今日未信耶穌嘅，希望你好好地考慮有機會嚟到信主耶穌，因為呢個係你一生裏面嘅福氣。唔單止你自己蒙福，我更加成為咗別人嘅一個祝福啦。唔係單單我享受，而我能夠帶俾屋企、帶俾我周遭嘅朋友有呢一個咁樣嘅福氣，讓我哋大家咧一同享受呢個天上嘅一個嘅福氣啦。咁希望你有一日盡快嚟到返到教會啦，問下啲基督徒讓佢哋有機會介紹耶穌，讓你有機會去信靠主耶穌，好似我一樣從青年嘅時候信主耶穌，然後我一生裏面見到耶穌一路嘅帶住我，幫助我，供應俾我，成為咗別人嘅祝福。希望你有一日都能好似我一樣同行呢一條嘅天路啦。各位，你聽咗之後，你感覺係點樣呢？耶和華我哋嘅神係真係信實嘅，因為佢係昨日、今日一直到永遠係冇改變過嘅。以前嘅人點樣信佢跟從佢，佢係一樣。到今日我哋相信佢都係一樣嘅。從我哋年幼信佢係咁，到我哋今日年老佢哋係咁。所以聖經講得好，耶穌基督昨日、今日一直到永遠係一樣嘅。你見到上帝恩待嗰啲相信佢嘅人。我又有一節聖經再讀俾你聽。我哋係話，我從前年幼，而家我年老，我從來未見過義人嘅後裔被棄，都未見過後裔去做乞兒，真係一個好好嘅福氣嚟㗎。我盼望你能夠去認識佢。如果你願意嘅話，跟我一齊嚟到做祈禱，接受耶穌做你嘅救主。親愛嘅主耶穌，我願意相信你，以致我能夠蒙恩，無論我嘅年紀有幾大，都係有個機會嘅。我敞開我嘅心，求你聽我祈禱，奉耶穌基督嘅名，阿門。願上帝賜福你，下次我哋再見。